今次咧喺4月份咧就出發去咗美國最南邊嘅城市邁阿密。咁佢一年四季咧普遍都係比較熱嘅地方嚟嘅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咗2種唔同嘅方式咧去暢遊呢一個邁阿密。咁首先頭2日咧我哋會租車去自駕遊，其餘嗰2日咧我哋就會用翻最傳統嘅方式搭公共交通工具去唔同嘅景點，睇下有啲咩唔同嘅感覺。咁首先去之前咧就已經喺呢一個 rentalcar.com 裏邊咧租咗架最普通嘅車噶啦。我哋租呢一間公司咧就係叫做 Safe Ride。價錢方面咧就其實睇你租邊一款嘅車而定嘅。如果你係租一啲比較平嘅日本車咧，咁就冇問題啦 ，within budget。咁嗰個 rentalcar.com 裏邊咧都會問埋你要唔要買個保險咁樣嘅。咁我哋就有撳埋，但係去到當日咧，嗰間嘅租車公司佢就有再問我哋需唔需要買一啲 basic 嘅保險。咁呢個咧都係睇翻你自己嘅個人選擇嘅。如果你對自己嘅車技冇信心啊，咁就可以落手。呢一間 Safe Ride咧佢就收咗我哋39.99美金一日嘅 basic 嘅保險，然後基本上咧都係要俾呢一個 deposit 嘅，咁就俾200蚊美金。到還車嗰日咧架車冇任何損傷咧，咁佢就會俾翻嗰200蚊嚟噶啦。咁記得租車嗰陣咧，登記揸車嗰個人要拎埋自己嘅信用卡去俾呢一個 deposit 嘅。問完你保險之後咧，佢亦都會問埋你需唔需要高速公路嘅 day pass 嘅。咁喺邁阿密呢一度咧，普遍嘅高速公路咧都係需要收錢嘅。咁我哋就係買咗呢個新 pass， 咁就係9.99一日，所以 total 租車咧，我哋係用咗161.21美金。如果唔買呢個保險咧，就會平啲咯。喂啊！一到步即刻揸車，嘢都未食，好彩一口氣咧就嚟到呢個叫咩摩啊？都分摩啊，都分 Outlet 摩啊！嗰啲 highway 嗰啲路，話難唔難，話易唔易啦。我係用 Apple Map 嘅，一路跟住咁樣咧去咧就冇事啊，就完全啱啦。我哋本來咧係租呢個 Honda 係嘛？係啊。跟住佢最尾俾咗咩啊 ？Toyota 咯 ，Toyota 幾好，好啲喎。係貴咯。嗰啲保險其實可以唔買嘅，我覺得。哦。不過咧唔買咧又驚喎。係喎。因為我始終都係新手 driver 啦。新手 driver 如果有咩事嘅話，係真係背唔起嘅。跟住咧，我哋今日第一日啦，行完呢個 Outlet 之後，就去 South Beach。跟住嗰度佢一片咁樣噶嘛，個 South Beach。咁所以應該咧都行好耐。之後咧就翻民宿啦。今日應該就好簡短咁完咗佢，因為都冇瞓得好好。聽日咧就去 Key West， 一路咁樣揸落去一個海中心嘅 highway， 好期待。我哋由加拿大多倫多得幾多度啊？3度5度。琴日冇咁高咩？係啊，琴日幾凍啊，係咪啊？由呢啲度數一跳到嚟邁阿密30度，瞬間好似覺得自己翻咗香港咁咯。我睇下咁鬼多。而家咧就嚟到呢個邁阿密 South Beach， 即係勁多人咧喺度做呢個戶外活動。哇！呢個就係嗰個 octopus， 哇，好香喎！之後呢個咧就係嗰個牛古巴菜，今晚食熱唔熱㗎？好得意喎啲味！古巴飯，哇，好古巴，好似鄉下啲味咁咯，黐鬼線！哇！今日真係〜一般般，今日除咗揸車好爽之外呢，
其他時間嘅行程都好一般。去咗一間一口氣收我哋20% 嘅服務費，跟住我哋食嘅嘢係仲要好似攝牙罅咁咯，完全唔係話好飽，又美味程度又未去到滿分咯。我覺得 South Beach 嗰度一條落去嘅嗰啲餐廳，我覺得都應該係咁樣做。即係我哋就冇食到 News Cafe 咯，一見到好似冇乜人咁樣，點知我哋揀咗間都係唔係咁好。因為民宿勁靚咯，佢整到好似嗰啲真係酒店咁樣咯，咁樣行入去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屋企。意想不到呢個民宿幾靚喎，因為我睇嗰啲圖咧，我覺得佢好一般。咁啊，四四正正有張床啦，跟住個空間都幾大。暫時我覺得揸車真係唔錯。因為我覺得美國啲路咧都唔係話特別難揸，入 South Beach 咧係一定塞車噶咯。我哋晏晝2點3點入咧就還可以，跟住4點5點開始就水泄不通。咁今次呢一趟旅行呢，我就用咗呢一個 Oliver 嘅 eSIM。咁我另一部手機咧都可以喺美國上到網嘅，咁就係用緊香港嗰邊嘅供應商嚟嘅，即係加拿大又用得，美國又用得。咁兩個網速相比底下咧，呢一個 Oliver 咧就比較快啲嘅。揸車撈嗰啲地圖啊，或者係揾一啲景點啊、餐廳啊，都好快咧就揾到嘅。但我另一部電話咧，可能就喺加拿大個網會比較好啲咯。咁我個朋友咧喺中途咧個網又斷咗啦，我就要開呢一個人熱點俾佢用。咁我哋兩個人一齊用呢一個網咧，都完全冇問題，因為佢咧係無限流量嘅，用起上嚟咧又唔會窒下。咁依家咧就可以用我呢一個 Amber Lazy Day 5% 嘅折扣碼咧，就可以去旅行嘅時候咧買到佢哋嘅 eSIM。咁我都會放條 link 咧喺下邊個資訊欄嗰度，方便大家撳嘅。咁之後咧就會試下唔揸車，搭佢嘅公共交通工具，睇下咧會有啲咩嘅體驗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